個改咗嘛？真係煩我都讀。紅色3號3分起炒失誤，冇籃板。快隻翻嘅點解？係啊。可能操完一下，今日睇住佢操。教練進攻，白色21號2分起手，1號，1號總籃板，21號2分起手，1號總籃板嘅1號7。有女係唔同有女係。梗係啦，冇人叫佢除咗個網㗎嘛。紅色4號失誤，紅色4號失誤。reset 24，白色17號2分起手入，白色嘅0號助攻。紅色7號3分起手失誤，白色9號籃板。白色21號2分起手，紅色嘅3號籃板。帶你進攻，紅色3號3分起手，嗱紅色15號上咗籃板，紅色15號2分起手入。白色17號2分起手入，0號助攻。紅色7號2分起手，白色9號防守籃板。白色9號3分起手，唔入，冇籃板。紅色4號2分入。白色7號2分起手，紅色4號防守籃板。紅色15號2分入，紅色7號助攻。白色95白95。多重要，其實幾隊小速啊 ，photo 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教練進攻，紅3分，冇籃板，冇籃板。80 3分，紅7籃板。帶你進攻，紅15 2分唔入，冇籃板。白色21號失誤，白色21號失誤。
sharp 啲啊！我喺中間，我喺 sharp 啲啊！紅色15號2分入，紅色7號助攻，8對4。我而家80 2分要炒，紅色69籃板，紅色69籃板。長住啊！紅色4號3分，深。咦？唔係，冇濕，其實 OK。進攻時間9秒。冇濕。紅色15號2分你手唔入，白色17號防守籃板，白色0號深，白色0號深。唔緊啦。紅7 3分起手，87防守籃板。我有白。為咗我哋叫緊。8秒進攻。白色9號3分起手，深09紅色9號，紅色7號sorry，紅色7號防守籃板。紅色4號3分起手，唔入，白色17號防守籃板。唔好行埋嚟先。唔係啊！第一節剩4分鐘。紅色6號2分起手唔夠，紅色69號等等，紅色69號防守籃板。有啲等啦，仲打緊啊！69，白色9號。我知你忙㗎啦。你係攞咗我隻雞啊！咁你人打咪90先得唔得啫？我揾唔到隻雞啊嘛，等佢打完都死啊！紅15深，紅色15號深。高級，睇住啦，全中嘅高級。今日好高嘅。白色1號2分起手，冇問題。8秒進攻。白色13號防守籃2分起手。白色17號進攻籃板，白色17號2分起手。紅色15號防守籃板。紅色4號深，白色17號扣波。37號8秒進攻。1號白色1號9分。3分鐘咯。第一節剩餘3分鐘。加翻個1號1號成功，1號防守，我正環口。正環下，正環先漏咗前㗎，跟住而家係69號2分起手，69號2分起手，17號防守籃板，13號先咯。而家就紅白色13號，白色13號3號白，17號咩啊？防守籃板。紅色4號3分起手，入。
37號助攻，紅色37助攻。4號11分，都要用多分。11對4。8秒進攻。白色17號2分起手，白色進攻籃板，白色19號2分起手。紅色69號犯規，對制犯規為2。講咩？對制犯規為2。白色17號第一個罰球打咗。我俾你前嘅。擺上嗰個就係11個。17號連取第一次5分。應該呢個咪嚟嘅。紅色4號3分嘅手，入白色17號防守籃板。白色0號向前進攻，2分起手，失手。白色1號進攻籃板失誤。失誤係嘛？貼住係咯，17號。打死 O 係啦，紅色69號2分嘅手，唔入，冇籃板。17號搞笑啊！白色0號3分嘅手，唔入冇籃板。打好耐紅色7號3分起手，成功4號。第一節剩餘1分鐘。白色13號2分起手，紅色7號，紅色4號。冇，sorry 37，紅色37失誤。第一節剩餘30秒，8秒進攻。17號2分入，0號助攻。又係17號啊！1個月都打。10秒。5秒。紅色7號3分起手，深。0號6正防守籃板，失誤。第二節比賽繼續。白色13號2分起手，37號犯規，紅色37犯規。比賽繼續，炒，3個第一球炒。終於佢嗰隊有1分，因為1分，唔係17號攞啦，17號第2分，白色第2位球員得分。紅色4號3分起手，唔入，紅色15號進攻籃板，紅色15號2分起手入。可以冇人，可以打歐洲。13號2分起
起手唔入，白色17號進攻籃板，17號2分起手，17號進攻籃板再2分起手入。頭先佢應該15號抹嚇？頭先個15號應該抹到，即係13號上嗰下。15號應該有個。 7號失誤，紅色7號失誤，白色0號進攻，白色0號標，白色1號2分起手唔入，白色0號進攻籃板。紅色37號犯規，紅色37號個人犯規2次，2次，大卡啦。紅色37號2分。講唔到喎，睇咩啊？ 你攞唔到攞翻啲咩嚟啊？應該講白色0號3分起手唔入，紅色37號進攻籃板，紅37號失誤，白色1號標，跟住2分起手，跟住37號防守籃板，全部抄足。呢個幾號？0號，紅色0號2分入，15號助攻。 白色15號2分起手，紅色15號 cross shot， 進攻時間屬於13秒 ，13秒。cross shot 你第一個應該嗰個冇寫咁足。13號2分起手，失誤。turnover 入去講。好耐冇寫入 box shot， 太少人 box shot。 根本都係4號嗰個，紅色4號。紅色15號2分起手，紅色7號進攻籃板，白色13號犯規，一粒唔過。18對10啱啦。白色紅色7號 ，sorry， 紅色7號3分，紅色0號助攻21。白色9號失誤，白色9號失誤。37號失誤，紅色37失誤，白色1號標，白色1號2分起手唔入，跟住紅色嘅37防守籃板。time out 白色2分，白色 time out。7號3分起手，白色1號犯規，time out。白色要求暫停。 點解1號？我知啊，快啲講啦。其實我講咗3次啊。你係咪唔識講鞋帶？好想見啦！公司傳出對球證嘅魔術貼，魔術貼都甩，而家喺度攞打。3分唔大嘅，3-1。點知唔嚟啦？ 我以為你第2場打啫，以為你第2場打啫。你又要負。好突啊！真係。有3個球，20，射3分波，幾熟？3分波。23輕鬆落3分。 呢球攞跑板做啊！跑板咪有人撞翻再跑板，咁樣追住。20-40撞翻射球3分波，整呢個收翻。白色0號2分起手，新紅色15號。邊個最後？紅零。
白色13號2分起手，紅色15號防守籃板。3秒準備8秒進攻，紅色0號2分起手唔入，冇籃板。白色17號2分起手，入啊！1號走到，開心啊！對住個咪叫喎，又係17號。白色豬又係17號入喎。紅色7號2分起手，紅色7號整埋，紅色7號2分入。哇 ！SM 嚟嘅我唔會爭唔到因為最多係佢。白色17號2分起手，白色11 2分，紅色0號犯規，紅色0加3個半人啦。紅色要求冇人想知啊！有好聲啊！其他觀眾見唔到嘅咩？17號第一球。咩啦？掃地唔係觀眾，係咯，掃地嘅唔係觀眾，行過嘅唔係觀眾，係咯，打羽毛球乒乓波嘅唔係觀眾。乒乓波睇唔到喎。第二球又係16號，前咗15分。紅色15號2分起手，入白色0號籃板。呢個係射。高地。白色17號犯規，白色13都係13號turnover，係嘛？係 turnover。想偷笑冇問條。因為你偷笑所以唔集中。8秒進攻，紅色15號2分入，紅色4號助攻。本節時間上完2分鐘。至少4個2分波，高人比賽。白色0號3分起手，入。邊個做？13號，白色13號。啲人第3個球入波啦，白色第3個球入波係有曙光啊！8秒進攻，紅色7號3分起手，白色17號防守籃板，白色1號2分入，白色17號助攻。好，白色帶俾4位球員做1、3、4位，幫到4位。紅色3號2分起手，白色0號防守籃板，白色0號。紅色3號透過，紅色3號助攻7號2分，入咗喎，呢個2分，係啊，俾咗。白色1號3分1號3分，7號籃板，即係7號3分，紅色7號，紅色7號，籃板計3號。白色69號，紅色69號犯規，紅色69號個人犯規2次。紅色69號2罰，紅色滿隊制犯規。白色17號2分起手，紅色3號防守籃板。過場。都有反彈啦。3秒準備。8秒進攻，紅色0號2分起手失誤。早啲俾開球啦！
13兩分起手，17防守籃，進攻籃板17兩分入。因為保持時間剩餘2分50秒。8秒準備。8秒進攻。紅色4號兩分起手，白色0號防守籃，白色0號兩分起手入。3號3分起手入，紅色4號防守籃，助攻，紅色4號助攻，3號入4號助攻，33-22。8秒進攻，1號3分入。Full FC 3白色。有冇抄時間啊？有冇抄低時間？而家你上一個咧？上一個唔記得。加人工啦，有冇？唔計啦。呢塊板嘅頭先人名嗰塊板。俾埋出落，你知道？呢個嘅位。暫停完畢，比賽繼續。我又想知啊！點試啊？你哋會唔會有加住黐一黐number？你當我求其啦，1號啦，1號或者11號。攞心呢邊。紅色4號3分起手，白色17號。可唔可以因為唔好意思，我就當手啦。你等陣先，17號2分起手，69號犯規。大家感受唔一樣。係咪籃板？籃板嘛。阿海。好難嘅嘛27-33。頭係咪69啊？紅色69號3犯。紅色4號3分，起手失誤，3分起手失誤，跟住13號，跟住13號助攻1號分，白色啊？係。邊個助攻邊個2分啊？13助攻1。8秒進攻。69號失，白色69號失。本節時間上完52.5秒。你白色嗰個加分個程度俾佢。白色3號3分起手，唔入，冇籃板。又嚟。13號3分入。17助攻。本節上完20秒。突然間出翻出嚟。停一咪。8秒進攻。時間剩餘10秒。白色1號犯規。白色1號2犯。時間剩餘8.7秒。0號3分起手，失誤。時間剩餘3.1秒。
比賽開始。應該就係好應該。啲人開緊個位應該都係。你呢句話應該係喺開中前講啦。紅色3號2分你手唔入，紅色15號進攻籃板2分。35。突然打咁就起雞皮有鬼。白色1號2分你手唔入，紅色15號防守冇扮出嚟，紅色4號失誤，白色17號偷波。講咩啫？個聲姐話晒都 OK 得你。白色13號2分你手，go 17號助攻。8秒進攻，紅色69號2分你手失誤，白色21號籃板。點解好似紅色衫褲咗咁樣？如果個13波都3秒準備8秒進攻， 13號2分你手失誤，紅色7號守籃板。已經撞埋紅色15號2分你手唔入，紅色7號進攻籃板。紅色15號失誤，白色11號 steal， 白色13號2分你手。紅色69號4犯，冇錯。13磅，35喎。紅色要求換人。紅色15號2分入，紅色3號助攻，對住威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咪入咗望住嘅傻仔入？最原始嘅。白色13號2分起手，唔入。11嚟㗎。sorry 11，白色11 2分起手，紅色37防守籃。8秒進攻。紅色4號3分你手唔入，白色11號防守籃。白色17號2分起手，白色11號進攻籃板2分，紅色7號防守。紅色4號2分起手唔入，白色11號防守籃板，白色1號失誤，紅色4號偷波，紅色37號3分起手失誤，白色17號防守籃板。發生多咗。白色11號2分起手，17號進攻籃板，2分起手入。17 2分3號，紅色3號，每人2分禁制。白色要求人。
紅色3號，紅色3號2發。8秒進攻。4號紅色4號3分起手失誤，白色11號籃板失誤，俾15號7號啊，7號溝到，即7號溝波。喂，跟住邊個？7號2分水入啊，7號中。39、38。嚇？邊度走波啊11號？11號2分唔入喎。 2分唔入，個11號 turnover。紅色7號2分起手唔入，紅色15號進攻籃板，紅色15號2分起手唔入，白色11號防守籃板。冇嘢冇嘢。白色11號2分起手入，13號助攻。 本節上完5分鐘。白色1號犯規，白色1號。白色1號3犯。8秒喎。 入嚟錯，OK，sorry，你後5聲。邊個3號。白色1號2分起手入，42喎。睇手啊，知唔知？3。紅色4號2分起手，白色17號防守籃板，白色13號2分入，17號入攻，白色17號入攻，44-42，紅色4號3分起手唔入，白色0號Viva。 8秒進攻，白色0號3分起手入，紅色3號防守籃板，紅色嘅4號2分起手，跟住紅色7號3分起手，白色0號防守籃板，白色0號再3分起手。 紅色7號防守籃板，紅色7號2分起手，白色17號防守籃板，白色17號2分起手。 17 2分入，白色13號助攻。其實我頭先講 overhead 應該吹鳩嘅，而家好似冇咗 overhead 呢樣嘢。咩啊？唔係頭先嗰下
佢係冇級嘅，佢拍過咗個頭級咧，跟住咁樣再打。我唔應該吹嘅都。冇 overhead。有得晒。呢個。7號2分起手，唔入，白色0號防守籃板，白色1號失誤。紅色4號3分起手，唔入。白色13號防守籃板，紅色4號罰揮。白色0號失誤，白色0號失誤。有1.9第3節係啱嘅，第3節係啱。停咗而家又開咗，又停咗，屌你！開咗。3秒進攻，紅色0號3分起手，白色13號防守籃，個節奏慢咗。會啦，啱先地到。13號2分，白色13號2分入，有雲睇邊個？17號就幫我。4分4秒。8秒進攻，7號2分起手。好籃板。我就知嘅，8秒進攻，紅色4號2分起手，白色21號30秒防守籃板。本節時間尚餘30秒。3號。喂，你吹8秒進攻啊嘛？我為咗吹8秒未夠長嘛，15秒佢都有。我諗你上次嗰條友話。咁你睇真15秒。做咩啊？有24秒嘅時候先係呢啲包料，24秒正啊咯。紅色沒對制犯規。白色13號3分起手唔入，紅色7號防守籃板10秒，最後10秒，5秒，全都係先。7號2分起手，睇唔到邊個犯規？0號。都完啦。入第一球，54-3，俾人哋翻，好似冇講過大嘅。第一球入埋，44-50。開中啊！開中啊！屌你老味！最
真係 DLLMU 啊！幾多？真係 DLLM 你。我都唔知喎。第4次比賽開始。我都唔知啊。嗰個係咪？冇問題，冇問題。8秒進攻，白色1號2分鐘。加快咗，真係。紅色15號2分，白色17號，白色1號2分起手。白色1號2分起手。白色11號 turnover。紅色4號3分起手唔入。白色11號籃板，底11號失誤，跟住0號紅色0號偷波，紅色4號2分起手，白色11號籃板。大佬啊，你個13號，白色13號3分起手，紅色0號籃板。紅色0號2分起手唔入，7號嚟㗎。我sorry7號2分起手唔入，白色嘅1號籃板。白色1號2分起手唔入，白色進攻籃板。白色0號3分起手唔入，紅色3號防守籃板。隔離咪佢咯喎，應該係。睇下邊個嚟？快啲準備。0號犯規，10分鐘1號。0號2分。白色0號2分。睇嚟攞定啫。3號3分起手失誤，白色17號防守籃板。8秒進攻，白色11號2分起手入13助攻。7號，紅色7號。紅色暫停。收分。呢個輸喎。冇，自己傳嘅球。7分嘅。記得同佢哋話要轉場啊嘛。會口合唔埋咯。唔使轉。呢首歌隔離先係。咁就因為我記得係呢個鐘係瘋狂打喊路，但係我真係冇晒電，我唔知點解唔玩咁。今日識㗎，今日呢度會死2點就。走咗第一堂啦，走咗3點半嗰堂，4點半超級優呢個超級白色波。因為我哋全部 quota 啊嘛，所以唉算啦，不如唱多陣，跟住走堂，跟住行咗搭8分翻嚟。紅色防守。準備。
15號兩分嘅手唔入，白色11號防守籃板。即係佢連左右。咩啊？大少少得唔得？要啱啱就晒，即係我唔想成日左右啦。8秒進攻。會好暈咯。唔係白色0號兩分起手。紅色0號防守籃板。歪啲人威。但係歪又會好暈咯，即係成個好圓啦嗰個板面。冇嘢。即係拉到歪晒㗎嘛，如果歪嘅。進攻時間18秒。高啲會好啲咯，所以而家平景咧好難。唔係，有港台嗰啲就係15號紅色15號兩分入，4號助攻。幾高啊！人哋拎嗰啲排球嗰啲球。5-4-4-6。8秒準備。8秒進攻。白色11號兩分起手，紅色3號 block shot，跟住係應該係4號攞到籃板，跟住而家4號再3分起手，0號進攻籃板，0號2分起手，0號進攻籃板，0號2分起手啊，15號 block shot，15號 block，跟住就冇嘢啦。8秒啊！8秒進攻。紅色7號3分起手，唔入。白色0號防守籃板。乜嘢喺度好嘈先？8秒。8秒進攻。4個，白色17號15。Nathan，我見到出面冇我黑晒。5分鐘啊！好嘈。比賽尚餘最後5分鐘。2分。17號防守籃板。我哋放17號防守籃板。2打1。色0底線1。換人禁制。紅色0號2分。幾多人踩咧？啱啱出嚟試出好多。9號3號白，白色9號3號白。色係紅啲。紅色10號。5-4-4。紅色3號3分。白色9號，我係9號，咁都9號位。佢唔係初定，唔係3秒。好重㗎啦！紅色就係幾多分？一個好溫。紅色7號2分起手，9號，白色9號犯規，加多1。係咪對面嗰9啊？應該係。好乸溫。第一7號入第一球。好溫嗰度。細球入。點解嗰陣時踩界？係嘛7號，白色7號，紅色7號，白色7號7。白色9號2分。白色0號3分，冇助攻。我係睇我第二張。
8秒進攻。0號2分起手唔入，白色9號防守籃板。我考埋白色換人。白色1號2分起手入。紅色7號2分起手入，紅色7號進攻籃板。比賽剩餘最後3分鐘。邊個咩0號2分起手，紅色0號2分起手冇籃板。係對面嗰球，玩做咩？一整就斷電㗎。8秒鐘嘅。8秒進攻。15號2分，17號sorry，白色17號2分，13號助攻。6149。白色7號2分起手唔入，咁啊紅色7號2分起手唔入就白色9號防守籃板。白色13號2分起手，紅色15號block shot。白色要求換人。你應該係有白絲同人先知，錯晒所剩㗎啦！攞30秒做嘅，即係點啊？白色9號，白1號2分起手，白色11號。時間剩餘最後1分50秒。8秒進攻。0號紅色0號2分起手唔入，白色11號防守籃板。白色0號失誤，紅色3號偷波。紅色15號2分起手，白色17號防守籃板。8秒進攻。白色17號 turnover， 紅色3號標，紅色0號2分起手，冇籃板。代親。交俾我隻眼擘唔大，屌我！哇！我 feel 得痛啊！時間最後1分鐘。都痛啊！嗰度冇得練㗎嘛。係。11號，白色11號2分起手，色7號15籃板。白色13號犯規。人哋最知嘅地方。白色滿隊制犯規，白色13號2犯。紅色15號紅色15號失誤，白色13號超。白色11號2分入，1號助攻。比賽最後30秒。發脾氣。紅色15號2分起手唔入，白色17號。8秒進攻。10秒，8秒進攻。廿四嘅咯。